今日我哋做呢個靈芝菇肉碎炆伊麵，而家開始。咁啲肉碎咧，我哋俾少少生抽，俾少少生粉揦一揦佢先，等佢有一入味先。好啦，開始。嗱，我哋而家炸一炸啲伊麵佢先，炸過咧佢就索水索得好啲嘅。好啦，我哋將啲油咧當晚咧就倒落去啊，可以。炸到佢硬身咧就可以倒起佢啦。好，跟住我哋用熱水咧飛翻佢。我哋輕輕飛咗啲油去咪得㗎啦。跟住我哋而家燒紅嘅鑊，拉咗啲靈芝菇先。跟住我哋煎埋啲肉碎。啲肉碎煎香兩邊咧就得㗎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而家邊一邊啲芽菜，俾少少鹽落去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唔使洗鑊㗎啦，俾少少油，包翻啲大隻魚粉，然之後俾啲熱湯落去。屋企冇熱湯咧，可以俾水或者小維生清雞湯都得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夠味啦，少少鹽，少少糖，少少味粉，2匙羹蠔油，跟住我哋擺啲伊麵落去炆啦。而家可以俾多少少湯都唔怕嘅，因為咧啲伊麵咧好索水嘅。我慢慢細火輕輕炆一炆佢。炆到咁上下咧，我哋可以擺埋啲靈芝菇同埋肉碎落去。嗱，見到跟住我哋咧煮到差唔多索晒啲水咧，就可以落埋啲芽菜落去啦。跟住最尾俾啲老抽，咁就冇顏色啦。最尾先落，跟住再加半啲麻油，最後落埋啲韭黃。跟住再開火，好啦。好啦，靈芝菇炆伊麵就做好啦。咁我哋咧炸伊麵嘅時候咧，油溫一定要夠啦，跟住再用滾水飛翻去，咁等啲伊麵咧更加容易索到啲汁。咁我哋落湯嘅時候咧，一定要俾多啲湯啦，因為伊麵係好索水嘅。咁最尾先好落老抽，咁就冇顏色啦。好多謝大家。